佢走去出軌，你用屎去潑人哋。係啊，佢就係應該食屎噶嘛，佢咁發姣，佢都唔應該係咁樣做。就應該要食屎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唔係即係點講咧？因為我大佬唔係話死咗喎，佢仲喺度，佢雖然係植物人啫，係咪？你大佬咧做咗植物人幾年啊？有幾年噶啦。幾年啊？有10年8年咁噶啦。佢做咗植物人10年8年，佢一直喺度照顧你大佬噶係咪？係，佢一直都照顧我大佬。然之後咧，我有個外甥女，有10零歲噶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屋企人咧一直都好感謝佢，因為當時候我大佬出咗事，佢又攞咗錢出嚟，即係雖然係講夫妻共同財產，但係咧佢當時佢都肯攞錢出嚟救我大佬。然之後咧又一邊做嘢，要照顧我大佬啦，仲係照顧我個侄女，所以咧我屋企人咧覺得佢真係好好嘅，唔錯得嘅。哇！點知喎？知人即係唔知心喎，突然間就報咗個新聞話，個個都同我講，我比較好嘅朋友啦，同埋啲鄰舍啦，個個都同我話，哎呀，佢喺出面勾佬啊，咩喎，就係咁同我講啊嘛。咁我又問你一句啊，阿姐姐仔，咁如果你守咗10年生寡，你會唔會出軌啊？你今年幾大啊，姐姐？我今年40。你40歲，咁你大嫂係40幾歲，即係30幾歲守寡守到40幾歲。我問你啦，咁你會唔會出軌啊？如果你守咗10年，啊？我覺得唔會啊，因為即係講老公死咗或者係離婚咧就可能啊。但係如果係依家係老公又唔死喎，係嘛？然之後咧仲有個女喎，你即係希望佢一直服侍佢、照顧佢，等到佢瓜釘為止，等你大佬百年歸老為止，然之後佢再揾係咪？定係唔俾揾就咁算數啦？佢可以揾，但係即係我大佬瓜咗之後咧，佢中意點揾都可以啊，冇所謂啊，係嘛？咁你嘅意思即係話嗱，咁啦，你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俾啲意見佢，你想點嘅？咁究竟你連上嚟啊？我依家咧就係想話，哎呀，你話佢我當時我好火滾，我攞屎去潑咗佢，但係佢仲加過分喎，佢點啊？佢報咗警喎，拘留咗我15日喎，我年初3先出咗來，你知唔知我幾火滾嘅？哎呀，原來你坐監埋入咗去。係啊，拘留咗我15日喎。哦，原來咁樣啊？咁你點？好火燥，好火燥嘅。哦，咁你稍安毋躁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嗱，我真係諗唔到佢坐咗15日監噶，咁無啦啦你走去潑屎做乜嘢啫？係咪？你講句公道話，你識唔識得睇評論啊，姐姐？吓？識唔識得睇評論？吓？識得啊。你睇睇人哋講啲乜嘢嘅？知道。你睇人哋講啲乜嘢嘅？係啊，佢話我太衝動啦，唔應該咁做。人哋真係幾差嘅時候，都唔應該潑人哋屎，係咁嘅意思嘛。嗱，你練啊，我又練一個人上嚟傾傾噶啦。喂，倒數第一咪。喂，你唔聽到我講話咩？唔係啊，倒數第一咪有個人連上嚟啊嘛，我睇下佢講啲乜嘢啊嘛。我嗎？係啊。我連咗上梁子苑。係啊。我話佢真係抵死個姑仔真係，人哋你大佬已經發攤喺度已經10年啦。你講嘢啊，姐姐。你咁樣潑屎俾你大嫂，你咪人嚟啊你？喂。唔係啊，你話我大佬，我大佬係做嘢中係咁嘅，又唔係話佢做咩嘅，係嘛？你話佢依家係咁樣嘅，攤咗成10年，你大佬係喐唔到，人哋服侍咗10幾年，你自己計下喎。佢就算係點都好啦，但係佢依家仲喺度，你就唔應該咁樣做啊嘛。你有冇親眼見到你大佬出軌啊？你潑屎你啱唔啱？我可以問咗佢啊！我當住個面問咗佢啊，就係因為我當住面問咗佢，然之後佢承認，我先覺得仲有火燥啊嘛，因為係我都唔會咁火燥，都唔會咁去做，唔冇咁過分嘅。搵你15日算少啦，搵你1年半載係啱啦，你呢個人。你講下朱茵。
其實咧，你可唔可以正面答小圓姐姐啱啱嗰個問題？換轉你係你大嫂嘅話，你會點啊？即係你照顧一個已經係長期瞓住喺張床度喐啊喐唔到，可能得個眼眨眨咁，或者眼眨都眨唔到嘅嗰啲人，咁你會點啊？講真心嗰句啊！我唔會出軌，抹屎抹尿啊，抹身啊！我唔會出軌啊嘛，因為嗰啲係嘛，你嫁都話係嫁雞隨雞啊嘛，你應該都係咁去做。你講真心㗎？你會唔會照顧咧？會唔會照顧咁耐啊？我會啊，我一定會㗎。咁你有冇你阿哥瞓得咁耐啦？你有冇照顧過你阿哥半日啊？但係即係講佢作為個老婆係嘛？我先啦，你阿哥都係你阿哥㗎，咁你阿哥瞓得咁耐啦，你有冇照顧過佢半日啊？有啊，有去照顧佢啊，但係呢個係佢老公嘅話，佢係應該照顧嘅喎。你就係照顧啊？你照顧過你哥咩啊？餵飯俾佢咯。你講大啲水俾話，佢飲咯。我唔覺得你會係咁。我真係點解唔敢講啫？我係細妹嘅，我唔可能話我去幫佢洗身啊，唔可能嘅，我只可以講俾啲水俾佢飲飲咁嘅啫。咁啊，俾啖水要飲飲咪就算講真嗰句啊，唔係瞓喺度啊，佢感冒發燒俾啖水都可以㗎啦。咁啊叫照顧啊？其實我覺得有啲嘢好搞笑嘅。你啱啱識講話，你阿嫂照顧咗你阿哥咁耐，你認為佢係一個好人？即係換轉啦，如果你真係對個阿嫂好嘅話，你及你阿媽或者你老豆會講句：阿嫂啊，我阿哥都咁啊，你後生，你不如揾個啦，唔好拖累你啦，你咁後生。但係你係想要揾一個咧，即係你嗰家人啊，要揾一個免費嘅保姆，捱到你阿哥一棟橫咁。如果你阿哥啊有90歲命啊，你阿嫂係咪要陪到你阿哥90歲先至揾第二個啊？你阿嫂都唔知有冇90歲命添啊，重點係。咁但係咁點講咧？你咁先諗喎，你個好人你唔可以話先。我就想問你，你有冇當？係啊，所以我哋話你答我，所以我哋話都係自己人先。有啊，一唔係我哋點話佢一直好好嘅係咪？一直都話佢好好啫。如果你係真係好嘅情況底下，人哋肯定會講一句咁樣嘅嘢。因為我身邊就係有個類似係咁樣嘅，人哋個家婆哋啊，真係咁講噶。我個朋友嚟嘅，30幾歲。你個朋友做乜嘢啊？佢個老公啊，喐唔到啊，癱咗啊。跟住佢個家婆哋見到佢即係咁後生啊嘛，話哎呀你趁後生你揾嗰個啦，如果有好嘅揾嗰個啦咁。哦，你好，金吉。Hello，小姐姐，恭喜發財啊！係你好。喂 ，Hello，金吉仔。喂，你好啊，志恩。喂，我想問一問啊，呢位女士啊，我想問下咧，第一個問題先，你啲屎喺邊度揾翻嚟㗎？乜唔係？屙啦。你自己屙完咗之後淋佢啊？咩自己屙啊？咁惡心嘅新年大流作死你啊，金吉！仲話好。唔係啊，我好想問下啫，喺邊度揾？唔係啊，你啲屎喺邊度嚟㗎？其實。嗰啲住得細路哥嗰啲㗎嘛。哦，你特登儲起佢攞嚟淋佢。咩？你咁好心機嘅，我想問下。喂。唔係啊，你諗住呵？假如佢真係走咗㗎啦，我大佬會係點咧？係嘛？即係你係嘛？你係點姣都好，但係你唔應該係咁用㗎嘛？你唔應該話，哎呀你。仲有第二樣嘢，我想問下小姐，你話咧，你個大嫂係咪啊出軌啊嘛？我想問下你個大嫂出軌，你有乜嘢證據？你全部都係聽人講。我聽人講啊，然之後我去問咗佢啊，佢又承認咗啦，佢親口承認啊。佢點樣承認法？我想問下。我問佢係唔係喺出面溝佬啦？咁我有冇解釋？我啲朋友都話，佢話係啊，我係啊，同人哋好咗啦。OK，咁我想問下，咁有冇解釋？有冇講過點解話俾你聽？冇啊，佢就直接好大方咁承認啊。我承認然後臨時啦，乜嘢都唔使講啦，然後之後報警，然後之後揾我叔叔拉你啦。你等一等啊，我想插句口啊。啱啱咧，佢咁講句姣咧，咪姣咯？點解要咁？我好想講句啊。咁你阿哥都瞓一覺啦，唔好意思啊，瞓喺度。咁叫做咁，你阿大嫂唔出軌都出軌咗啦，你點解要攞啲嚟潑佢啫？因為我當時去佢哋屋企同佢講，好好嗱，即係講
好心，即係講好語氣好平靜咁同佢講，我大佬依家係咁你一啲都唔會平靜咯，我話俾你聽，呢位小姐。同埋你諗住喎，金吉仔佢已經係備好晒啲噶咯喎，係啊，已經擺定喺度添嘛。過去噶咯喎，已經係有預謀噶咯喎。你其實你係專登走去潑屎嘅係咪啊？佢而家就幫咗個大嫂走咗咧，冇人服侍嘅大佬，就當個大嫂就免費保姆。咪就等同於我啱啱講嘅咯，想揾個免費嘅保姆咯。就係你到底想點嘅姐姐？但係你諗住咧住晒喎啊！你講但係嗰個係佢老公嘅，佢係你講，我聽到啊。你講啊！佢大嫂唔可以申請離婚嘅，因為佢大佬而家咁樣嘅狀況，無論佢點樣都離唔到嘅，咁你安心啦。啊？係啊，所以就係講你唔應該話，你即係你點都好，你都唔係應該要出去考啊，係嘛？咁佢點都唔可以離婚嘅，你嗰啲唔係咪可以照顧你大嫂咧？咁唔係叫照顧你大佬咧？佢唔可以離噶。啊？佢唔可以嚟，佢可以走啊嘛。講係而家咪揾另一個男人陪佢咯，有咩問題咧？你而家話緊佢啊嘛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怕咗佢到頭先時候佢走呢位小姐，咗啊嘛。我調翻轉頭，你都結咗婚㗎。嗱，我唔係話新年流流講啲咁嘅嘢。如果你個丈夫瞓覺瞓咗10年，你嗰10年會點樣算？冇人冇物，冇人理你，你嘅壓力有幾大？你有冇諗過？將心比己啦，好唔好？你睇下啊！唉，其實講真嗰句啦，你阿哥瞓喺度，又要歷史又歷料，又我唔開心，我有壓力，我有情緒，我冇地方去傾訴，佢大嫂咁去邊啊？你仲要喎，呢位小姐，好噶啦。係啊，呢位小姐，我仲要同你講喎。我啱啱聽到你講，你話你個大嫂咧，其實好好嘅，幫佢照顧佢，抹屎抹尿抹足10年。你諗下，你一啲感恩都冇，你反而就怪佢出邊識另一個男人。唔係話佢識男人啱，但係你有冇諗過佢嘅壓力喺邊度？有冇諗過佢同人傾，冇人同佢傾訴？呢10年裏唔邊，係啊，金吉仔你錯啦，佢有讚咗佢阿嫂一句咯，係咯，咪讚完之後咪咁咯。佢阿嫂好好咯。然後你話聽朋友講，然後之後質問佢，佢又話承認。你問都唔問啦，講都唔講，冇嘢討論，你又攞屎淋佢。喂，你覺得其實咧，咁你唔係話我減音你，然之後你就喺出面，你就喺出面揾人哋啊嘛，係咪啊？姐姐，其實我話俾你聽冇想講一樣嘢啊，你阿嫂點樣都好，我覺得嚇點樣都好，佢起碼出邊同完個男人之後翻到嚟都會照顧你阿哥啊。咁佢都冇話諗過要走或者要點樣啊？但係咁你哋可唔可以理解嘅啫？我想問下你哋，你理唔理解咧？啊，佢話呢個姐姐就係話佢喺已婚之內走去乜嘢係咪？走去出咗軌第啲男人，呢個姑仔佢唔捨得係咪？我即係講，我又想問下你哋啊，可假如你哋大佬、你哋大嫂係咁做，你哋會係點樣咧？嗱，你等等我先，我問你嗱，呢個朋友仔話咧，我屌那聲，你哋問下佢，嗱問下你，你會唔會你會唔會恨？佢問你有冇會唔會閪仔痕啊？呢個唔關我事噶，佢問你，即係都知你10年內啦，咁你屌咁樣係咪先啊？你啊自己風流快活，佢自己一隻貓乸喵喵聲，春天嘅時候每個春天佢自己都寂寞難耐嘅。我問你點算？你大佬咧就攤喺度，佢每日抹屎抹尿啊，防褥瘡又要去做嘢，又要照顧個女，你話俾我知你點算？我問你。起碼個大佬咁你又咁諗啊？佢如果佢真係佢好似佢依家係咪？佢啊，邊個同佢指痕？你話俾係啊，我知。佢如果佢出面係啊，佢出面風流咗、快活咗，然之後咧，佢係唔係咗？以後佢係唔係對我大佬？哎呀，唔會好似之前咁好㗎，就呢個人生嘅嘢，邊個能夠預料啊？多謝你啊，朝偉。人生嘅嘢冇人能夠預料嘅，妹。唔係啊，我仲想讀一讀公平有個朋友仔一句問題啊，可能再對大家係一心一意㗎嘛。姐姐，我讀一讀公平有個朋友仔嘅問題啊，佢話係唔係出軌啊？你老公喎，嗱我讀公平㗎咋，係咪啊？係咪出咗你老公啊？梗係唔會咁啦，係嘛？點可能嘅事啊？可能係咧。喂，小姐啊，我都係繼續同你講翻一樣嘢啦。你好似未答我問題啊。如果你打個譬如你老公瞓覺瞓咗10年，冇人同你傾偈，你所有嘢都係你負責，咁你嘅感受係點樣？你未答我喎。即係我點都好，我唔會話出軌，
佢就講呢句啫。嗱，姐姐，我問你一個問題啦，不如咁樣啦，姐姐。嗱，你而家唔潑就潑咗啦，你唔坐就坐咗啦，你辣到你阿嫂慶合合啦，佢唔鬼理你阿哥，咁你點啊？同埋咧，你個訴求係乜嘢咧？唔係，你等佢答埋先。我而家就咁啦，即係佢個好處，佢依家下咧，佢即係我大佬大嫂佢哋依家住個屋咧就要搬遷噶啦，然之後咧搬遷徵收咗之後咧就會有200幾萬。我而家下咧佢話我可以，我話你出軌就出軌啦，你去溝佬就溝佬啦，冇所謂啊，你走就走啦。但係你就冇攞，唔可以攞嗰啲房，唔可以攞嗰啲錢，留低嗰啲錢俾我侄女啊，俾我大佬，係咁啫。我唔係話，我話唔係啦。咁唔係，咁啲錢點管啊？啲錢俾邊個保管住先咧？因為好危險嘅。係啊，啲錢邊個保管啊？依家係我冇有老豆老母嘅，我然之後我侄女又未有18歲咯。係啊，我暫時幫佢保管咯，然之後請人嚟幫佢照顧即係請人照顧我大佬啊，或者係我自己照顧大佬啦，係嘛？都嗰啲嘢。得滯，嗰啲錢啊，佢保管啊，佢冇老豆老母啊嘛，個小朋友未夠18歲。你咁樣得唔得？你咁樣得唔得？阿妹，我叫你大嫂上嚟。你睇下你今晚定係聽日或者而家叫你大嫂上嚟。我想同佢傾傾，到底你同佢之間有咩恩怨？你要臨時嘅，你鬼佬真係嘅。你屋企係咪好困難？我問你。佢絕對有好多嘢未講嘅，話俾你知。你話俾我知，妹啊！你快啲話俾我知，你話俾我知。係啊，係有啲故事嘅。我而家問你屋企困唔困難？但係我而家下咧，我意思係點講咧？我而家係幫佢保管，但係我遲啲我會俾翻佢嘛，係嘛？即係我侄女已經58歲啊，或者係之後點樣嘅，我會俾佢嘛。我又唔係話。我又想問下，未叫你個大嫂之前咧，我想問下，而家啲錢個大嫂點樣分配？有冇點樣同你講啊？我依家下就係要求佢，主要要求佢點啊？佢又唔可以攞錢，佢可以出去溝佬，冇所謂嘅。佢講乜嘢啊？佢依家冇講啊！佢依家咩都冇講，佢依家見住我好似個癲狗咁咬我喎。咁你真係癲狗啊嘛，大佬！嗱，癲狗咁咬你係咪臨時啦？你自己臨時去人哋屋企新年大樓，咁你坐咗15日，屋企嘅，你難唔難受？你俾人坐咗15日，你年初3先放監咋，大佬？點講啊？為咗求錢啊！佢想係咪想滾大嫂扯啊？講成狗係咯，如果咁樣嘅，你咁樣你要麼你而家叫你大嫂，你睇下你大嫂上唔上嚟？上嚟嘅一齊傾傾，好似係大頭鐘咁樣。你大嫂肯定有好多委屈嘢未講嘅話俾人，佢講嘢一啲都唔老實。但係佢俾人屌我先係男嘅喎，如果一唔係咁我都唔會噶嘛，係嘛？嗱，我而家打電話俾佢。嗱，你打電話俾佢，我等你幾分鐘，我就屙督尿。嗱，其實我覺得一樣嘢，你去屙尿啊你。嗱，好。其實我覺得咧，換個角度去思考啊，如果我係個大嫂，我個姑仔對我好，我有咩委屈啊，或者有乜嘢唔開心嘅，佢可以同我一齊去傾偈啊，分擔嘅話，我一定唔會，即係起碼唔會話出軌啊，或者點樣。即係我覺得有啲個可能性，但係如果真係樣樣嘢崩到好犀利嘅話，阿金吉仔又對我關心又對我關懷嘅話，我肯定會揾阿金吉仔。即係我講我自己啫，喺個大嫂嘅角度上邊，我唔知道你哋會唔會咁樣去諗。但係我覺得，我不如咁樣講啦，呢位小姐，趁你未大嫂未上嚟啊，其實你都識講，頭先你頭一句你都話你個大嫂對你個哥咁好，其實你係咪應該感恩有個女人對你親大佬咁樣10年呢？你應該係要諗清楚呢樣嘢先，唔係人哋一聽到佢話出軌，乜嘢都唔使講就臨屎，係咪啊？你贏咗人哋啦，金吉仔咩啊？係啊，即係點講咧？佢當時係佢即係講，佢係俾人哋估咗，然之後完啦，呢位小姐，我再講埋先。你而家臨屎嘅原因，其實你講下講下，你又講下咧，你好似有其他嘢發生噶啦。有咩發生？等個大嫂上到嚟，應該仲精彩。係啊，你應該有嘢發生噶啦。你大嫂上唔上嚟啊？你大嫂上唔上嚟？我依家去揾我大嫂啦，佢都未復。我揾我大嫂啦，佢都未復翻我。你咪打電話問咯。哦，佢話我依家打個電話問下佢，佢話即係講我依家打個電話打唔到啊，佢可能我話今晚先問得到佢喎。哦，咁如果係咁樣，你今晚連上嚟啊！你今晚連埋佢上嚟啊，好唔好？係咯。好唔好？
姐姐，我想問你一樣嘢咁我今晚先連佢嗌埋佢一齊。姐姐，我問你一個問題啊，嗰啲米到咗位未㗎？定係還是未到位㗎？咩米啊？未有啊，個拆遷嗰個就係因為未有，所以就係話要做下個計劃啊嘛，先係，所以諗住先，即係唔知道佢以後會。你計劃所有嘢都係。佢計劃。你仲要計劃啊？因為即係我大佬個情況係比較特殊啊嘛，係嘛？做計劃都唔到你做啦嚇。問題喎，如果嗱，按照如果即係好點講咧，好擔心啊嘛，即係要做下準備咁嘅。姐姐唔使擔心啊，我問你一樣嘢啊。嗱，你個侄女咧咁細個啦，10幾歲，咁如果佢阿媽走咗，咁個小朋友佢係有自主選擇權跟邊個噶嘛？咁如果佢話跟個老母嘅話，咁嗰啲米你啱啱講話留翻俾你個侄女同埋你老公嘅喎，咁嗰筆米咁點處理啊？點分配啊？我問下你，請問下你嗰個米咧就係我侄女18歲之前咧，我就幫佢保管。然之後咧，佢18歲咗之後，好似唔係啊？憑乜嘢啊？你以咩身份去保管啊？你咁樣啦。我依家係我同佢係。姑仔，你今晚叫佢上嚟傾傾啊，睇下到底係咪佢真係咁淫賤，定係真係咁淫賤啦？係咪？如果佢真係咁淫賤嘅，我哋同佢傾傾咯。我想多口問多一句啊，你個大哥又瞓緊覺啦，而你又唔想俾你個大嫂啦，咁我想問下拆遷款邊個簽名啊？係咯，你冇權簽嘅喎。我冇權簽啊，但係佢依家係我唔就係話佢話咯，佢如果佢要拆遷嘅時候，佢絕對係簽，但係嗰我就可以咁話叫佢先7份證明，係嘛？就話哎呀，佢願意放棄。你係咪黐鳩撚柒線嘅你都？佢而家拆遷款係咪攞到手嘅係咪？未啊。未有啊。嗱，我咁樣同你講啦，你咧其實就係你個小朋友跟邊個都好，嗰筆錢咧你都係會跟，你自己都會立住嘅。你話保管其實咧保管係假嘅，你用喺你身上係真嘅。唔好整埋晒呢啲嘢，姐姐，唔好整埋晒呢啲嘢。喺呢度新年流流傾呢啲嘢。我啱啱特登問你一個問題，就係如果個小朋友話要跟個老母嘅話，小朋友嘅嗰筆錢點樣去處理？你都話你保管，等到佢18歲，你咪搞笑？我都問你以咩身份啊？你都答唔到我。同埋阿芝欣啊，我想問多一句，我係結婚啊嘛，係小姐，你聽我講。即係依家係要個讀書啊，或者係其他啲費用可以俾，係嘛？小姐，但係如果佢冇我仲咗想問一句，你而家個訴求係咪即係叫你大嫂去簽名？即係我哋幫你叫你大嫂去簽名，然後之後分你個所謂你嘅計劃啊？佢想個大嫂放棄簽名。因為而家如果個大嫂唔簽名嘅話，一日都攞唔到拆遷款噶嘛，係咪？係啊，咁你係咪即係叫小圓姐姐？可以。你係咪叫小圓姐姐幫你叫大嫂簽名，然後再寫你嘅所謂嘅咩7份聲明啊，所有嘢啊，你嘅計劃？所以我依家我就想話同佢傾下，係嘛？佢即係講，如果佢真係繼續，我可以咁樣同你講啦，小姐。如果你真係諗住咁嘅計劃咧，我勸喻你就唔好上嚟啦。你都唔使叫你大嫂上嚟啦，因為咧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度全世界咧唔係咧就咁幫你嘅，係幫個道理噶。你自己諗下啦，我講緊乜嘢？同埋咧，嗱咁樣啦，你叫你個大嫂今晚上嚟嘅時候咧，我就同你大嫂講，因為你啱啱有提及過簽協議啊、簽成啊嘛。咁咧嗱，你一定要簽喎。我咧今晚咧就駁住啊小圓姐姐，開播我啊擔定張凳仔坐喺度，剝定花生，飲住個可口可樂。我咧會教你個手，其實咧你係好心嘅，姐姐嗱，我覺得你真係好心嘅，呢個協議肯定要簽嘅，仲要做埋公證。嗱，你啱啱講啊嘛，嗰筆錢咧一份咧係你大佬嘅，一份咧係你個侄女噶嘛，咁咧一定要寫明一樣嘢喎。嗱，佢比如係2球嘅，咁咧100個咧係屬於你個阿哥嘅，等你阿哥康復咗咧就可以用嘅，或者咧用去照料啊之類嗰啲係嘛？咁咧另外嗰100個咧就係放喺個老母度，係必須等到個小朋友18歲嘅情況底下先可以動用嘅，咁咪夠公平咯。係啊，我依家就係咁，姐姐，我想同你傾下。嗱，我同你講，我話只不過咧。即係我覺得你咧就心地善良，人又可愛，係嘛？跟住之後咧又有同情心，又有愛心，又有責任心。
咁咧我又唔想話有人去話你啊，真係噶，唔想人哋話你貪嗰啲錢啊嘛。唔係啊，其實咧，我想問下你啊，你年初三翻到嚟咧，你老公有冇問候你嘅？你老公有冇問一問下你先啊？啊，有啊，佢都知道嗰回事啊，係嘛？你老公有冇話咧？你叫你俾心機啊？啊？我最俾心機維護你個你外家嘅權益啊，你侄女嘅權益啊，我想問下你，你覺得好意思咁樣走去踎15日？你個閪佬你走去坐咗15日，你陰公嘅陰公，年初三先翻出嚟，好搞嘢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又俾人捉咗入去坐監啊！就係咁樣先係最。即係咁樣先係最氣噶嘛，係嘛？即係好多人加嘛，係嘛？你話我翻嚟，我老公都鬧咗我，都同我講咗。佢話你可以鬧，可以點？即係講大家係有咩事就商量，但係你咁去做真係好過分嘅。我老公都鬧咗我。你老公都有啲人性啊！係啊，姐姐，我好想問你一個問題，因為我比較好奇嘅，即係你到而家，你覺得你即係臨屎落去你個阿嫂嗰度呢個行為係啱定唔啱嘅？唉，確實係唔啱，但係呢，好火燥。但係我當時係覺得佢，我臨死佢就係應該食屎，佢就係食屎。你走去試下，我淋下俾你試，睇下你食唔食得到一粒豆出嚟啦？呢啲叫做咩啊？食屎食着豆啊！你做咩唔食啊？你今晚叫你大叔上嚟啦，你就知道噶啦，所有事情我哋。唔係啊，佢啊喺裏邊過年啊，應該今年都好鬼霉嘅咧。你自己諗諗啦，嗱，呢個唔係我講你嘅喎，大佬。係啊，我講你個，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嘢啊？我今晚我嗌我大嫂上來，然之後呢，大家傾，我又冇其他，我就係想講有咩事就可以傾下，如果真係好，佢繼續可以一心一意咁照顧我大佬，所以我唔會干涉。但係如果佢真係咁孝，佢想去溝佬呢，我又唔可能話留住佢攞住嗰啲錢出面，係咪唔理我大佬？姐姐，嗱，我問你一個問題啊，嗱，咁咧。嗱，你阿嫂，比如話我會繼續去照顧你大佬噶，咁樣你係咪會將嗰啲拆遷款1蚊雞不留咁樣去等你個大嫂自己袋住咧？佢依家係即係講佢如果話可以啊，寫下保證書啊，咩都寫好啦。我以後冇乜證書啫，保咩證書啫？嗰張保證書冇撚用嘅，我同你講，即係你個阿嫂話嗱，我會照顧好你阿哥嘅。咁係咪嗰2球嘢，你係1蚊雞都唔會搶嘅先？你直接答我得啦，係嘛？係。咁其實都唔屬於我嘅，係嘛？乜你知唔屬於你㗎？我知係唔屬於我就攞返我攞，我已經係俾人哋嘅咩嘢嘅，我都唔知點算，唉，死火啦！唔知含咗邊度咧？唉，連麥嘅打返個連麥啊，唔好意思吓。我關閉咗個聊天室啊，按錯咗。不如咁樣啦，不如今晚見啦。等下一個啊，好唔好啊？等下一個啊，想連麥嘅朋友仔打個想連麥啊。呢個朋友真係唔係不於左的係咩意思啊？聽唔明喎。聽唔明啊！嗱，有冇人連麥先噶？今日咧而家1點05分噶咯，想連麥嘅朋友仔打個想連麥啊！送首歌俾大家。阿鐘啊，你搞掂未啊？鐘啊，鐘，我整首歌俾你聽聽先啊！呢個叫做黃浩明嘅，佢想連麥啊，連下呢個叫做黃浩明噶。我唔知道男定係女嚟嘅。連咗你啊，黃浩明，你係咪要連麥噶？黃浩明啊，我連多你一次啊。要唔要連啊？所以都冇交換到聯絡地址同埋電話。其實真係呃人嘅瀟灑，唔知佢喺台灣嗰邊做緊啲乜嘢？喂？
你係咪黃浩明啊？唔係啊，啱先有個叫黃浩明嘅連咪啊。咁你點解要叫連咪咧？又話想連咪，你又係咪？喂，有冇聽到啊？我聽到啊，你係點樣啊？係啊，仙姐姐，我終於連到你啦，好辛苦，我等咗你好耐啊。唔好意思啊。我之前咧，你等等我先啊。呢個叫話主播好優秀，我哋係越南女仔關注。哦，多謝晒你關注我啊，陳玉，你講下。我之前一路都有關注你噶，但係我咧真係好煩心，我真係想，我只能夠揾你先幫到我啦。咩事啊？其實，哎呀，其實咧，我而家咧好想見我個仔，我個仔已上初中啦，我見唔到佢，我想。